大家好，我係拜神。今次我哋嘅 trip 去咗 Montreal，total 5日。咁因為天氣麻麻地咧，我哋就去咗食嘢為主。咁我哋而家馬上開始。咁我哋第一間咧就嚟到呢間 Cool Cafe。咁呢個前身咧係加拿大皇家銀行嚟嘅，網絡都幾靚。我哋 total 嗌3杯嘢，分別係抹茶、Latte 同埋 Flat White。味道方面咧就抹茶係有啲淡，冇乜味。Latte 咧同埋 Flat White 個 Espresso 有啲苦。總結嚟講咧，呢間嘢打卡一流。不過夜飲嚟講咧，就行過就試下咯。咁呢間餐廳咧，我哋分別嗌咗2個主食，跟住再加1個甜品咁樣嘅。咁第一個咧就係海鮮麵包啦，係白酒奶油洋葱醬，再加埋一啲樽魚。咁魚同麵包撈埋啲醬咧都幾夾嘅，絕對係呢間嘢最好食嗰樣。而鵝肝嗰方面咧就唔會太膩，入口即溶，35蚊嚟講咧絕對對得住個價。甜品嗰度咧入面有啲雪梨同埋南瓜蓉嘅，好好食。咁雪糕加埋個法包咧都幾夾。落完單之後等太耐咧，啲侍應就俾咗一個 French toast 我哋，個質地咧同平時啲 French toast 有啲唔同嘅。我哋可以話佢係吉列 French toast，咁都幾好食。行咗陣街之後咧，去到挨近黃昏咧，我哋就去咗食呢間 Monarch。咁網上面好多人都有食㗎，呢個牛骨水加田螺。咁預咗佢都有啲肥同埋離離地㗎，咁事實都係嘅。但係仲加埋佢係好鹹，所以都有少少覺得吹大咗。而第二樣嘢我哋嗌咗個白爪魚，口感幾好嘅，個汁都幾濃，酸酸地辣辣地咁樣。個人認為係好食過牛骨水嘅。生蠔就正正常常啦，都同聖 Lawrence Market 嗰啲差唔多嘅啫。而德 confit 咧個鴨肉係幾香嘅，不過成碟雞咧都係太鹹。總結嚟講，成間餐廳一個字鹹啊！第二日朝早咧，我哋去咗呢間周圍都有介紹嘅 bagel 店。呢間 bagel 店喺 Netflix 上面都有介紹過嘅，詳情可以上翻 Netflix 度睇。咁我哋嗌咗2份嘅，第一份咧就 breakfast sandwich。咁 bagel 我哋揀咗 maple apple 味，咁入面有啲青醬啊、火腿同埋蛋，咁都幾夾嘅。bagel 甜甜地嘅，平時食開嗰啲就煙韌，呢款就輕盈啲，有 surprise。另一個 bagel 我哋嗌咗 smoked meat bagel，個 bagel 我哋揀咗 salt and pepper。咁 bagel 隻味都幾出，幾好食嘅，但牛肉就都有少少太鹹。佢應該都知道個牛肉鹹㗎，所以送咗幾塊酸瓜俾我哋。但係如果再嚟食嘅話，我係唔會嗌呢個味嘅。咁食完個早餐之後，我哋仲係未夠飽咧，就揾下附近有咩鋪天。咁有一間咧聲稱係 OG 嚟嘅，咁本身麻麻地鋪天㗎啦，入到去都試下啦。咁嗌咗份 T-Rex，咁顧名思義就勁多肉嘅。咁有牛肉碎啦、腸同埋煙肉，食落係勁鹹。平時好憎啲鋪天咧係薯條淋晒嘅，但係薯條都 OK，仲脆脆地嘅，稱唔上係推介，不過可以一試嘅。另外我哋亦都嗌咗個 pulled pork burger，咁冇乜特別嘅。呢間咧就網上面都好多人推介㗎啦，我哋都去咗試下，嗌咗幾份經典嘅鹹牛肉三文治。本身都 expect 佢好鹹，但係食落又幾好食，佢個肉咧係厚啲，咬落去都好有口感。我哋嗌咗份沙律菜夾喺入面，都幾夾嘅，因為個沙律菜酸酸地，夾埋一齊咧就冇咁 heavy。女仔嘅話咧可以係嗌1份2份 share。咁我哋之後去行咗個聖母大教堂，咁呢度就唔介紹啦。之後咧經過附近見到有間鋪，咁我入咗去。買咗呢一個100% 係 Montreal 製造嘅手工朱古力，咁呢2款都喺國際朱古力大賽入面贏過獎嘅。綠色包裝嗰款呢，帶有微甜，有啲楓糖味，口感細膩，雖然有啲貴，但係真係好好食，都推介大家買嚟自己食或者做手信。又買一支咖啡酒，係一個氣泡酒嚟嘅，第一啖咧酸酸地，飲落幾重咖啡味嘅，又未去到話好好飲，應該唔會再買多次㗎啦。之後咧就入咗個唔知咩 market，本身係諗住入去買啲蘿蔔，第二日去餵鹿嘅。如果有個蘋果汁賣，10蚊有4啲，都幾甜，幾好飲。同平時超市嗰啲咧都有啲唔同嘅，係幾清新嘅。如果唔介意抽住一大個樽嘅話，其實幾抵買。之後有啲我咧就行過見到呢間甜品鋪，入去嗌咗個 crate，咁我哋嗌咗個 Nutella 味啦，個皮咧幾煙韌嘅，加埋 on top 有嚿梅味雪糕，一個酸一個甜撈埋一齊咧都幾正嘅。最後咧因為食太多西餐，決定去下唐人街行下，見到有間蘭州牛肉麵都幾多人排隊嘅，唔係好想排隊，但係都入去睇下咩料。入到去嗌咗幾碗經典嘢，普通正常嘢。嚟翻個小總結，排行方面咧，brunch我會排第1嘅，第2就擺翻個鹹牛肉三文治，第3咧 bagel 都唔錯嘅，剩低都冇咩排嘅價值。完。